Hello，我係心吉法師拉啊！近日咧呢個紅霞嘅颱風呢，佢吹正呢個惠州啦，咁講。咁而最慘啊，佢係吹正呢去呢個嘅惠州嘅惠東嗰一邊啊，係雙月灣嗰一邊啦。咁其實呢，十里銀灘呢同雙月灣都係圍繞住同一個海嚟嘅啫。咁講翻啦，咁十里銀灘呢有個香港破產嘅艇仔啦，咁佢就租咗喺十里銀灘度，咁一直咧就想咧係昆啲香港人咧同佢去買啊，咁佢咪可以賺翻少少嘅利是錢啦。咁佢就不斷咧就每一次咧每一年咧每一次嘅颱風咧，佢都會咧唱衰咧你惠陽啊，就話啊嗰度有水浸啊，有乜嘢咁。誰不知呢？即係如果你相信呢，有報應就真係有報應嘅。個上天呢係睇住噶，你哋每一個人嗰個行為表現呢，其實上天呢自有定奪嘅。今次終於呢就打到去你惠東嗰一度啦，直頭呢係十里銀灘呢，譬如話梵高的海咁樣呢，就成個嗰個大堂啊，嗰個玻璃門啊係直頭爛晒啊，成個直頭甩咗出嚟啊！咁俾人哋呢直頭笑佢啊豆腐渣工程啊咁樣咁講。咁所以呢，做人呢，千祈呢唔好心地壞啊！以為你去唱衰咗人哋呢，咁樣呢你就會好啊！當個天啊一落咗一個定奪落嚟嘅時候啊，嗰個震撼啊，你人都唔可以去反抗佢添啊！